今輯《妙手仁心》除咗我之外，仲有幾位新女角，好似黎姿飾演嘅岑雅晴，佢一位法醫，立志為死者申冤，喺解剖屍體之餘，仲解剖埋程志美嘅心。死者年齡大約20至25歲，發現嘅時候已經斷咗氣，隻手俾人綁咗喺棵樹度，而且塊面仲俾人掌白。我哋嚟幫你，你覺得係點死？話俾我哋聽。你啊，唔好一味耷晒頭行先得噶，你估賽跑咩？睇下沿路嘅風景冇咁辛苦噶。如果我真係掛住一路行一路望，我唔覺意叉錯腳跌喺地下，咪盞俾你笑多次。咁跌落地下咪爬翻起身咯，同做人嘅道理一樣，使乜驚人笑喎？我又唔想做翻啲以前做朋友嘅時候做啲咁嘅嘢，想特別少少啫嘛。你明唔明啊？我咁諗係咪好傻嘅？係啊，好傻。咁我就同吳啟華咧就飾演一對嘅情侶啦。咁同佢已經係好合拍，每一個鏡頭啊，每一個情節咧都知道應該點樣去發揮大家嘅戲啦。咁至於最難忘嘅一場戲咧，我諗就喺山上面，我染咗個後天花症，咁吳啟華就喺個山度咧攬咗一晚，咁有一班嘅全部着晒保護衣嘅人嚟救我，跟住就上咗個救護床，拉咗上山，我覺得令到我好難忘，同埋喺戲裏面喺個屍房裏面亦都學到好多劏屍嘅程序，今次咧令到我對於醫院啊或者醫務人員咧十分之敬佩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哋真係好偉大，同埋真係好 professional。